哇！按照我咁樣做出嚟，呢個肉片啊，真係超嫩噶。今日啦，我哋嚟分享一個既簡單又複雜嘅一道家常菜。因為肉片啦，要想炒出嚟鮮嫩又唔柴嘅，咁佢嘅醃製啦同埋烹飪都係非常之關鍵嘅。咁樣炒出嚟清淡得嚟又好味。接落嚟就跟住我嘅視頻一齊嚟睇下啦。首先啦，我哋先準備2條新鮮嘅絲瓜。呢個絲瓜我哋喺挑選嗰陣時啊，一定要挑選嫩啲嘅。嫩啲嘅絲瓜啦，撳落去硬實得嚟又比較 Q 彈嘅。如果係老咗嘅絲瓜啦，因為入邊有絲瓜子，所以撳落去比較硬啲嘅。而且偏老嘅絲瓜啦，佢嘅顏色會比較偏黃偏白啲嘅，冇嫩啲嘅絲瓜咁青綠。我哋將個絲瓜買返嚟之後，先將佢處理下，攞個瓜刨啦，將佢嘅稜角全部嘅刨咗佢唔要。呢種絲瓜啦，唔使全部皮都刨乾淨嘅，我哋只需要將佢嘅稜角刨咗佢。然之後咧，再保留少許嘅絲瓜皮啦，咁樣做出嚟咧會更加之爽脆啦，又好食啲嘅。話又講返轉頭，你哋喺屋企啊，係咪全部皮都刨乾淨咗㗎？我哋將個絲瓜刨咗皮之後，大家可以睇下嘅，就好似視頻咁樣就可以㗎啦。然之後啦，我哋將佢進行清洗下，將絲瓜清洗乾淨。清洗乾淨咗之後，我哋將佢啦烘乾水分，撈出嚟。下一步進行改刀，我哋先將佢嘅頭尾啦切咗佢唔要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就將佢進行切件，將佢採用滾刀嘅方法切成滾刀塊。呢個滾刀啦，其實好簡單嘅，相信大家一眼就識做㗎啦。不過我哋喺改刀嘅陣時啊，一定要將佢切得均勻大細啲，咁樣先可以保證喺後續嘅烹飪過程之中，每一嚿絲瓜都能夠同一時間均勻嘅成熟啦，同埋入味。如果一嚿大一嚿細嘅，嗰啲細嘅都已經係熟過頭啦。所以我哋將佢盡量切得均勻啲，咁樣先可以保證每一嚿嘅均勻口感。我哋將個絲瓜全部嘅切好咗之後，跟住啦，先將佢裝起嚟備用。下一步準備啲其他嘅材料，我哋先準備啲料頭啦。先準備大概5粒左右嘅蒜頭。我哋喺炒絲瓜嗰陣時咧，呢個蒜頭係比較重要嘅。添加少許嘅蒜頭啦，咁樣炒出嚟會更加之香啲，更加之好食啲嘅。將個蒜頭直接嘅改刀切成蒜蓉就得㗎啦。切好咗之後，我哋先將佢裝起嚟，跟住下一步再準備一小塊嘅老薑。呢個生薑啦，我哋添加少許，咁樣嘅話可以去腥同埋增香嘅。都係同樣嘅，將佢切成薑蓉就可以㗎啦。然之後啦，同埋呢個蒜蓉啦，裝埋一齊備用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再準備少許嘅紅蘿蔔。紅蘿蔔唔使好多嘅，準備少許搭配下就可以㗎啦。呢個紅蘿蔔啦，我哋將佢直接嘅切成細片，或者好似我咁將佢切成菱形片都可以嘅。切好咗之後，我哋將佢單獨嘅裝起嚟備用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再準備一小塊嘅新鮮嘅瘦肉。呢個瘦肉啦，我哋盡量挑選嫩啲嘅，冇咩肉筋嘅部位，咁樣做出嚟咧會相對更加嫩啦，更加之好食啲嘅。接落嚟，我哋先將個瘦肉處理下，將佢清洗乾淨之後，再將佢啦改刀切成薄片。呢個厚度啊，大概係硬幣左右厚薄，就基本上 OK 㗎啦。我哋將佢全部嘅切好咗之後，跟住啦，先將佢裝起嚟。然之後啦，下一步將佢進行簡單嘅調味醃製下，先加入少許嘅食鹽啦，同埋一啲啲嘅雞粉入嚟。然之後啦，再稍微嘅添加啲咁多嘅白糖，同埋少許嘅胡椒粉入嚟。跟住再添加些許嘅好朋友入嚟去腥。最後再添加適量嘅生粉入嚟就可以㗎啦。調咗味之後啦，我哋攞手嚟將佢揸下，等入邊嘅所有調料啦可以充分嘅化開。呢個肉片我哋喺醃製嘅陣時啊，添加些許嘅生粉入嚟，咁樣做出嚟咧，呢個肉片會更加之香嫩又好食啲嘅。我哋持續咁揸佢1分鐘左右，將佢充分嘅撈勻咗之後咧，跟住下一步再添加少許嘅花生油入嚟，添加少許嘅油，咁樣可以鎖住肉片嘅水分，做出嚟咧會更加之嫩滑啲，而且仲可以防止佢黐埋一齊。然後再繼續嘅將佢撈勻咗之後就得㗎啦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開始烹飪。
首先起鑊燒水，添加適量嘅食鹽啦，同埋少許嘅油，增加呢個湯水嘅底味。特別係呢個油啊，我哋喺抽水嗰陣時啊，添加些許嘅油，咁樣抽水出嚟呢個青菜咧，會更加之翠綠啲嘅。我哋開大火將湯水完全嘅燒滾咗之後，跟住再將呢個絲瓜放入嚟，落咗鑊之後都係全程嘅開大火將佢進行抽水。喺抽水嗰陣時咧，我哋將佢不停咁進行攪動。等呢個絲瓜喺鑊頭入邊可以均勻嘅受熱啦，同埋成熟。另外，因為絲瓜咧係比較容易熟嘅，所以我哋抽水嘅時間唔使太長。滾水落鑊，將佢大火抽水大概1分鐘就 OK 嘅啦。避免長時間嘅抽水造成呢個絲瓜嘅過熟，影響佢嘅口感，做出嚟咧就唔好食嘅啦。我哋將個絲瓜大火抽水1分鐘，將佢抽水至大概8成熟。跟住啦，即刻馬上烘乾水分，撈起嚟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再重新起鑊，油熱咗之後，再將醃製好嘅肉片加入嚟。落咗鑊之後，我哋開大火將佢進行快速嘅翻炒，先將肉片炒散啦，然之後再將佢翻炒至大概8到9成熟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再將切好嘅料頭同埋紅蘿蔔片加入嚟。然後開細火將佢持續嘅翻炒，大概20-30秒左右，將呢個料頭翻炒出佢嘅香味。炒香咗之後，再將絲瓜重新嘅加入嚟，然之後開始調味。我哋先加入適量嘅食鹽同埋少許嘅雞粉，跟住啦再添加啲咁多嘅白糖提鮮，最後再添加適量嘅好朋友入嚟，進一步嘅去腥增香。咁樣炒出嚟咧，呢個肉片就冇咩腥味噶啦。調咗味之後，我哋即刻馬上開大火進行快速嘅翻炒，將呢個調料充分嘅炒勻。因為絲瓜咧佢係會出水嘅，所以我哋喺炒嗰陣時啊，一定要開大火嚟炒。咁樣炒出嚟就唔會水汪汪一碟湯啦，而且大火炒出嚟會更加之香啲，更加之好食啲嘅。跟住下一步開始勾芡，添加適量嘅生粉水入嚟。然之後將佢快速嘅炒勻，勾完芡之後，我哋再添加少許嘅包味油入嚟，唔使好多嘅，少許就足夠噶啦。跟住啦，再將佢翻炒幾下，將佢炒勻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出鑊噶啦。就係咁啦，呢個非常之好食嘅家常菜絲瓜炒肉片，我哋就做好晒啦。咁樣炒出嚟呢個絲瓜洗嚟非常之鮮嫩啦，又帶少少嘅爽口嘅。而咁樣炒出嚟呢個肉片啊，真係非常之香嫩，一啲都唔鹹嘅。呢道菜清淡得嚟又好食。如果你哋都中意嘅話，咁就不妨收藏起嚟，下次喺屋企不妨試一試。好啦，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中意嘅不妨點讚、關注同埋收藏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